大家好啊，我係 Ivan 啊，歡迎大家收看我哋新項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一個用途相當廣泛性嘅喇叭 Provision Audio 嚟自美國嘅品牌。咁點解話佢廣泛性好高呢？因為佢咧就係一個戶外喇叭，咁佢就可以喺呢個天台啊、花園啊或者露台啊播呢個 background music， 亦都可以去商鋪裏邊愛嚟做呢個公共廣播，播呢個背景音樂都可以嘅。仲有可以家居裏邊咧做呢個環繞聲喇叭，可以掛牆啦、吊頂都冇問題嘅。咁今日我哋介紹呢個 Provision Audio 咧，就係介紹呢個 AW 系列嘅。咁我哋嚟緊咧就介紹呢個 AW830嘅8寸低音喇叭，同埋呢個650 6寸半低音嘅喇叭嘅。咁佢呢個點解佢有呢個防水功能呢？咁呢個 AW 系列咧，佢嘅外殼咧係用咗 ABS 嘅塑膠製造嘅，咁佢就可以防呢個日曬雨淋啦，所以就喺呢個戶外裏邊咧係非常耐用嘅。咁佢個面網咧亦都落咗呢個防鏽粉嘅。咁佢呢個防鏽功能咧就會比較好耐咁樣都可以防鏽呢個作用嘅起到。首先咧，我哋介紹呢個 AW830咧，佢就係有一個8寸嘅低音、3寸嘅石墨中音，咁一個1寸嘅半球形嘅高音嘅。咁佢音箱咧係用呢個前氣孔出氣嘅，咁啊非常擺位係極之方便嘅。接住落嚟咧就係呢一隻 AW650啦，咁佢係一個咧6寸半低音單元，咁啊一個1寸嘅高音，亦都係使用一個前氣孔出氣嘅。咁啊佢呢個音箱咧 ABS 音箱咧，佢有呢個黑色同白色選擇，所以如果你商鋪係一個比較黑嘅或者深色嘅天花咧，佢裝喺天花嗰度咧，亦都可以選擇黑色，係可以夾翻你嘅裝修嘅。咁 Provision AW 呢個系列咧，除咗8寸同6寸半低音之外咧，佢仲有呢個5寸同4寸嘅選擇嘅，佢型號非常之多嘅。咁因應你嘅商鋪啊或者屋企嘅環境嚟選擇翻。咁今日介紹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我哋新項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或者有興趣嘅咧，就可以聯絡翻我哋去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，或者其他網上平台留言俾我哋嘅。多謝晒。